次咧好得意啊！今次係阿 Doctor Vian 打電話俾我，佢話：喂，你一定要嚟，我要同你講幾樣嘢，因為呢個疫情咧真係好反覆，令到你睇下佢個樣咧，我啲開始驚一驚，即係突然間咁認真，點啊？咩事啊？今次真係大件事，好驚！聽你講話真係大件事，真係驚。係我同一班外國嘅專家咧，經常有溝通呢個疫情啦，都發現咗有幾十個變種嘅呢個新冠病毒，咁所以咧係一個好難以控制嘅局面。我最近遇到一個例子啦，係一個間接嘅親戚，就中咗，喺香港，香港啊，係香港，死埋。細節就尊重家人，就唔講太多。不過咧，佢有啲嘢咧係真係好悲慘嘅，係搭 lift 中嘅，唉所以大家一來嗰啲即係大家真係要戴手套嚟㗎，開始真係。我老婆已經千叮萬囑㗎啦，即係一入 lift 咧，真係要揾紙巾去撳啊，成即係嗰啲咧，即係盡量啦嚇。咁佢最慘嘅就係即係喺醫院被隔離啦，我哋咩都幫唔到佢啦。咁最嗰幾個禮拜就過身，冇辦法去探佢，冇得探，完全隔開㗎嘛。呢個好正常啦。咁連想俾件衫佢都唔得啦，因為咧只能夠放一個膠袋面。即係過咗身想俾件衫佢都唔得，係啦，放一個膠袋面就得。咁而殯儀館都唔會接。咁只能夠由殮房直接去火葬，好陰功嘅。咁就係被隔離嘅家人咧，喺一個當然啦，人手而家咁短缺啦，即係嗰個晉陽村嗰邊咧，即係嗰個環境亦都唔係咁理想啦，因為喺個未交吉嘅屋村，咁一把風扇，哇！而家咁熱，係啊，一把風扇就係咁多啦，咁跟住就捱咗14日啦。咁佢哋點樣食嘢啊？食外賣咯。外賣，但係有一個困難就係，因為一定有啲好複雜嘅手續啦，定因為人嘅資源亦都有限啦。咁變咗咧，好多時啲食物去到成個鐘頭咧，已經係會縮㗎啦。哎呀！咁佢哋都食到又屙又嘔嘅。嚇？係啊！但係咁點啊？都冇辦法㗎。冇辦法，因為你唔可以自己出街㗎嘛。14日捱14日。係啊。所以大家真係要好小心，即係唔好要呢啲過程啦，唔該，即係唔好要呢啲過程。好慘啊，真係好慘！我聽到都覺得好慘。係啊，咁好啦，即係呢個係你即係一個都好接近，算係好接近啦。因為我哋成日聽到嗰啲好似唔關自己事咁啊嘛，係嘛？即係咁而家喺你身邊附近發生啦咁。咁點咧？即係咁，所以對你有咩啟發咧？我啟發就係嗱，又知道佢變咗種啦，又知道而家咁惡啦呢隻嘢。又喺社區裏邊咁樣走嚟走去啦，好似琴日咁樣已經香港、九龍、新界都有啦，即係完全 trace 唔到嘅來源嘅。係啊，而家最大鑊係 trace 唔到。係啊，咁我哋就我希望分享一啲方法，等大家個底子好啲。係，其實咧而家睇到咧嗰個死亡率咧都仲唔係話好高，都係3-2% 左右啦。你可以理解下點解有啲人會因為咁而死亡，但係點解有90幾%人係冇死到？咁其實就個底子問題啦，個免疫能力嘅問題啦。Immune system 係啦，咁我哋都唔好旨意話即係唔死就冇事啊，因為其實咧我睇翻咧，好似上次武漢嗰扎病人咧，我都問翻啲工作人員啦、院長嗰邊，其實佢哋嗰啲人咧好翻咧。個肺嘅纖維化都仍然有嘅，咁有啲人咧係個肺成世冇咗幾成功能嘅，纖維化咗啊，咁即係成世唔夠氣，咁帶嚟好多唔同嘅疾病嘅會。咁我想講嘅就係令大家咧個底子好啲，個對抗疾病能力高啲。咁有幾個有啲好似老生常談嘅嘢，但係要嚴肅啲同大家講。係啊，第一個咧就係早瞓。嗱呢樣嘢唔容易做到嘅，雖然咧聽落好似小學嗰啲教育咁啊，早睡早起，但係咧我解釋一個道理咧，咁有一個血氣嘅健康嘅圖，其實咧你睇到咧健康嘅人咧就好高啦血氣，跟住慢慢咧就成日夜瞓就陽虛啊，陽虛之後咧就變咗陰虛啊，
陰虛有咩現象咧？就係越嚟越精神嘅。日頭咧就好似攰賴賴，但係夜晚就精神，過咗半夜仲精神，就繼續做嘢，繼續打機，繼續 hea 啊咁樣。呢種就係一個陰虛現象。但係陰虛再落去咧，就變咗係陰陽兩虛，結果就變咗血氣枯竭。咁就係一個好嚴重疾病開始啦，例如啲糖尿病啊、癌症啊，各種各樣好難翻轉頭嘅病啊。咁跟住就當然係死亡啦。咁嗰啲染病嘅人咧，咩情況下會容易好翻咧？就係佢本身嗰個狀態唔太差。即係點解今次死嘅人多數係老人家啊、長期有病嘅人啊？佢哋屬於嗰啲陰虛啊、陰陽兩虛嗰種症狀嘅人。但係有好多人咧，佢哋係好硬淨過。譬如咩人咧？你睇下以前啲人咧，農村嗰啲啊，佢哋日日早瞓嘅，因為冇電啊嘛，所以佢哋好早瞓。亦都冇夜生活啦，冇電視，咩都冇。冇娛樂。第二朝早一早又要落田啦。係啦，所以佢哋儲咗咁耐嘅早瞓咧，佢哋其實好似個手機電池咁咧，成日都充住喺90幾%嘅，所以佢哋咧好捱得嘅。就我哋而家唔係，我哋而家嘅都市人咧，個個咧就好似成日30% 電咁樣。差唔多冇啦，又去沖一沖，瞓一陣，頂住先。第日好似醒到喎，咁又用咗30%，又唔夠，又沖一沖。成日個人咧就係一個唔夠電嘅狀態。我哋嘅陰陽嗰個分隔咧，其實係11點係陽氣嘅開始，11點係膽經嘅開始。呢個1點鐘就係肝經嘅開始。咁如果嗰啲人咧喺11點唔瞓咧，其實個陽氣就一路少噶啦，冇得康復嘅。咁就長期一次半次或者間中捱下唔緊要嘅，你有儲備嘛。但係如果長期係12點後啊，甚至係1、2點先瞓咧，咁你其實喺度將個電池咧一路減到佢緊唔病。而家好多人咧都係攰賴賴，但係緊唔病嘅。但係當有疫情啊，一有感染啊，就中啦，就病得好緊要啦。就即刻去一個好嚴重嘅病情。係啦，因為你身體入邊咩都冇抵抗力已經冇晒。呢個就係瞓覺嘅道理啦。嗱好啦，咁疫情喺度不停喺度即係日有新發展啦。咁所以你一定要睇住健康蛋，因為咧我有啲好嘅朋友咧自動會打電話，好似阿 V 人咁，喂，我有啲嘢想同大家講下，即係希望大家留意嘅咁，我咪又做一個又訪問啦咁，所以。